Hello，歡迎嚟到 Novella Wealth Channel。我係 Cynthia， 我係 Edmund，我係 Henry。我哋呢個 channel 係會講解好多關於加拿大理財嘅問題嘅。如果你諗住回流或者移民過嚟加拿大嘅話，又有啲乜嘢保險、投資同埋理財嘅問題，不妨揾我哋啊！即刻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，咁支持下我哋啦，同埋就係撳下個鐘仔喎，記得。OK， 事不宜遲，我哋去片啦！其實你有冇諗過點退休嘅咧？我有好多客人都嚟問我，其實佢哋真係冇諗過點退休嘅喎。喂，究竟退休要使幾多錢啊？佢哋完全冇呢個概念嘅喎。但係當我話到俾你聽使幾多錢就，哇！佢哋好愕然㗎。我都覺得係嘅，即係有陣時我哋而家開始去儲錢啦，咁但係而家儲又而家使翻去嘅，咁所以其實去到我哋65歲或者以上嘅時候，咁夠唔夠錢去退休呢？真係未必知道。同埋會諗呢，就係話會唔會我哋去到年紀大嘅時候呢？因為而家會去供屋啦，咁跟住供完之後呢，咁到時我咪諗第時 downsize 咯，咁應該都會有一筆錢。但係到退休啦，應該去享受噶嘛，即係應該未必係會想又要咁慳啊，我又要去搬屋，又要諗明明住開大屋嘅，我又要住細屋，咁我諗呢啲都係一啲未必會諗到嘅問題嚟嘅。咁我有啲客人咧都會喺香港回流翻嚟啦，或者有啲新移民咧，咁我哋發覺咧加拿大咧，佢哋會覺得哇好多 benefit 喎，退休其實我哋唔需要去做任何策劃啦，咁我哋都夠使噶啦。咁但係結果咧，當佢真正退休嘅時候，佢發覺哇原來係一啲都唔夠嘅。我哋話俾你聽，今日你唔可以淨係靠政府嗰啲福利，你係需要有啲策劃嘅。咁我哋今日呢段片咧就會教大家到底我哋喺加拿大退休需要幾多錢，有啲乜嘢係需要注意到，同埋退休嘅時候應該要做啲咩咯。其實喺加拿大裏面啦，佢哋就做咗一個調查，去問唔同嘅受訪者。咁喺裏面咧有90%咧都係冇幫自己去做策劃嘅。咁去問佢哋嘅時候，覺得自己去到退休嘅時候應該有幾多錢啦？佢哋覺得應該有75萬度咧，我就應該夠退休噶啦。咁但係到真係問佢哋銀行儲咗幾多錢啊？咁其實佢哋大概咧都係得18萬嘅啫。咁就同呢一個想像中嘅數目咧都相差幾遠嘅。所以接住落嚟，我哋就會同大家去分析一下，用3種唔同嘅退休生活啦，俾大家去睇一睇，係到我哋退休嘅時候，根本係夠唔夠錢用嘅咧？我會覺得咧，而家退休譬如話好簡單嘅退休生活咧，我哋退休其實需要啲咩咧？我會話有衣食住行啦，呢幾樣嘢啦。咁譬如話食嘅話，其實係可以好簡單，就買餸翻嚟屋企，自己就喺屋企煮啦。咁平均一個月可能大概使700零蚊就得啦。咁跟住咧住 condo 啦，我唔使住靚樓啦，係咪先？咁好 basic 嘅住個1房或者2房嘅，咁裏邊你都要交一個嘅管理費噶嘛，管理費咧咁大概要交300零蚊啦 ，OK？咁另外除咗交管理費之外，仲要交咩？交地稅喎，咁地稅又要交200蚊啦，咁仲有好多嘢㗎，又唔枕啊、睇電視啊，咁都要睇電視嘅係咪？咁仲有啲煤氣費啊、垃雜費啊、上網費啊，咁啊300零蚊㗎咯喎。咁跟住做啲咩？仲有你可能退休會得閒去探下啲孫啊，或者啲仔女啦。咁你唔揸車㗎，我算咪？咁你可能嗰陣時就要有買過嗰啲巴士飛啊、巴士套票啊，咁嗰度都成可能幾廿蚊到100蚊一個月㗎啦，係咪先？咁加埋林總總就真係2000蚊㗎啦。係，咁啱啱 Henry 其實講嘅呢個scenario 咧，都係一個好慳嘅一個 lifestyle 啦。咁但係我哋講翻啊，當平均咧，我哋一個人去到退休嘅時候咧，其實我自己都做過一個統計，就係大概我諗一個月係都要使成4000幾蚊嘅。咁係點樣去得出嚟嘅咧？呢個 number 咁就係可能一個禮拜我哋唔係淨係煮餸，可能都可以有1-2日係出去食飯嘅。咁食嘢嗰度都已經係差唔多1500蚊㗎啦。當唔係住 condo 啦，住 townhouse 嘅，咁我哋講緊嘅管理費咧，平均都大概要成500幾蚊一個月啦。咁加上同埋喺屋企嘅，我哋會有上網啊，我哋電話啊，同埋各樣嘅水電煤要俾錢嘅時候咧，都係我諗大概都要成700至800蚊度嘅。咁加埋地稅呢個問題都係會有啦。咁我哋平均每個月250蚊到。咁同埋啦，頭先你就講搭車或者行路啦。咁當我哋一個平均嘅人去退休嘅時候，仲有 keep 住架車嘅，已經買起咗啦，唔使供嘅話，但係都要俾保險費啦，同埋入油嘅。咁嗰度加埋有大概700幾蚊。咁最後仲要諗下就係話，如果我退休嘅時候，會唔會都想同屋企人啊
去下旅行呢，咁都會 budget 翻少少錢出嚟去旅行嘅。咁呢度可能大概又係每個月都要儲多250蚊到啦。仲有我哋都會想買下衫啊 ，shopping 下，扮下靚都會嘅。咁我哋都會加多可能500-600蚊喺裡面。咁呢一啲數字全部加埋晒嘅話呢，其實喺一個好平常嘅一個 family 裏面咧，都要起碼成4000幾蚊一個月㗎。譬如話，如果我要去到喺溫哥華度住，其實真係我啲客嚟講嘅時候，平均你當佢一間屋大概200萬左右咧，佢嘅地稅差唔多係7000-8000蚊咁上下啦。咁樣你計嘅時候，大概咧就係即係變相咗係600蚊一個月啦。咁跟住，如果譬如話食嘢嘅，譬如話，如果一個禮拜有2晚係出去同阿太太撐台腳啊，咁跟住又食晏晝嘅時候，我哋又或者會大部分時間都會出去食。咁其餘時間譬如話早餐啊，其餘嘅夜晚可能係翻屋企食嘅時候咧，其實大概都要使4500蚊一個月嘅。呢個係一個 couple 啊嚇。仲有咧就係譬如話你一間屋雖然我哋係冇 strata 咁但係你自己都會有好多雜費你係需要去俾嘅。咁譬如話剪草啊，叫人嚟打掃下，因為真係太辛苦，你吸唔到咁多塵。咁整下呢樣整下嗰樣嘅時候，咁可能亦都有1000蚊一個月啦，又或者要去維修下屋頂啊、外牆啊咁樣樣。咁跟住大家都需要嘅一個雜費就係internet 啊、上網啊、手機啊嗰樣嘅嘢。咁電視咁都要有啲娛樂啦，係咪？咁嗰度大概可能500蚊一個月。咁跟住之後買嘢咧，我真心中意買嘢嘅真係。咁我就預咧，就其實我哋一人咧係會有2000蚊一個月買嘢嘅。咁我覺得預鬆少少啦，係咪？呢啲咁樣嘅嘢撈埋一齊嘅時候咧，其實一人咧大概使8000幾蚊一個月嘅。仲要assume一樣嘢喎，係assume我哋係退休嘅時候唔病啫喎，係咪？咁如果我病嘅時候，就又要預多一個後備嘅儲蓄去嘅以防萬一有呢件事發生咯。都幾貴㗎喎，哇！但係就係靠政府俾我哋嘅福利咪死㗎？我哋政府得嗰幾樣福利㗎喎，有啲咩福利啊？咁加拿大咧其中一個福利咧就係 CPP 啦 ，Canada Pension Plan。咁 Canada Pension Plan 咧就係一個硬性嘅儲蓄計劃啦，即係我哋喺呢一度翻工喺呢度賺錢嘅時候咧，政府咧就需要我哋去擺錢入去呢個計劃裏邊嘅，咁就目的咧就係為求我哋咧可以有個退休嘅收入啦。呢個計劃咧其實咧就類似好似香港嘅 MPF 強積金咁樣樣啦。咁唔同之處咧就係香港 MPF 咧係自己可以揀你哋嘅投資組合啦，投資或者唔投資啦。咁而 CPP 咧就冇得揀嘅，咁政府咧已經幫你決定咗去投資喺啲咩項目。都係一啲比較保守嘅做法啦。OK， 咁佢亦都可以有個 control， 就係即係你退休嘅時候，佢可以俾到幾多錢你啦。咁喺呢個 CPP 係點樣去大概點樣去計出嚟嘅咧？就係我哋每一年翻工佢有一個收入嘅上限嘅。譬如話好似今年或者出年咁樣咧，大概咧我哋嘅收入咧就係6萬蚊。咁咧政府咧就會係要我哋擺大概11% 喺呢一個計劃裏邊咧，叫做我哋係去到最高嘅儲蓄㗎啦。OK， 咁好啦，當我做呢一樣嘢做咗40年之後啦，咁到我今日65歲嘅話咧，我最高咧係可以攞得到大概1200蚊一個月嘅 average 咧，喺加拿大裏邊咧，其實就只係大概攞620蚊左右嘅啫。呢個係幾有趣嘅，就係因為好耐之前咧，其實一路呢個 contribution 咧都係大概9.9%，即係10% 度嘅啫。OK， 咁但係自從2018-19年左右咧，呢個計劃就開始轉啦，就要國民咧係再自己擺多啲錢落去，咁慢慢係變到11%，而去到2023年嘅時候咧，係會去到11.9%，即係差唔多12%嘅喎。咁即係話其實政府話俾我哋聽乜嘢咧？係個 plan 唔夠錢啦，我哋要擺啲錢落去啊？定係佢覺得啲人真係儲唔夠錢，我要逼佢儲多啲錢咧？咁除咗 CPP 之外咧，其實都有另外一個福利嘅，就係 OAS 啦。呢個就係 Old Age Security。咁呢一樣嘢咧，就係話，如果我哋係由細到大都喺呢邊住嘅，咁住過咗40年咧，我就可以攞到佢 maximize 個福利啦，就係600零蚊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啦，我係40幾歲我先移民過嚟啊，又或者回流翻嚟嘅話，喺呢度淨係住得可能20年度咧，咁最尾咧到退休嘅時候咧，就淨係可以攞到一半 ，which is得300零蚊到嘅啫。哇！同埋咧 CPP 同 OAS 咧都係要報稅嘅喎。但係總體你 CPP 又得600，OAS 得300，加埋得900蚊啫喎，都唔 fit 到我頭先所講嘅2000蚊一個月嘅 budget 喎。我同你講，又唔使咁擔心嘅。咁其實加拿大政府咧仲有一個福利㗎，幾好嘅，叫做 GIS， 叫做 Guaranteed Income Supplement。咁係啲咩嚟嘅咧？就其實就係當嗰個加拿大個居民咧，如果個薪水真係得好似你 CPP 600蚊，
然後有 OAS 300蚊 ，OK 就冇其他嘅收入嘅話咧，咁政府咧就會額外再俾多950蚊出嚟嘅。咁你加埋兩條數，咪差唔多2000蚊一個月咯。咁咪就可以足夠佢哋使用咯，一個好簡單嘅生活啦。真係好似食你唔飽，又餓你唔死。係啊，咁有少少凄涼咁喎。都好似慘慘豬咁樣。係啊，咁到底其實政府俾我哋嘅福利同我哋，譬如話如果比較理想少少嘅生活，係到底有幾大距離咧？咁當然啦，啱啱 Henry 講嘅咧就係話，如果我哋住得好普通啦，同埋即係最 basic 嘅話咧，其實嗰啲政府嘅福利咧都應該夠使嘅2000蚊。咁但係我哋去到退休嘅時候，會唔會都係想咁慳啊？會唔會都想得閒出去食飯啊？即係我諗我退休我都會想 enjoy 下嘅。咁如果真係當一個 average 嘅 income，好似我咁樣去計啦。頭先我哋講話 expense 咧都要成4000蚊一個月嘅。咁我哋計一計數啦，一年咧其實我哋都需要48000蚊。咁我哋當 retirement 咧通常都係講25年啦，咁我哋乘一乘25年同48000咧，咁加埋，即係話我到退休嘅時候係需要120萬嘅。咁而家我喺個銀行裏面又有冇幫自己去儲緊呢個120萬呢？咁我諗相信應該都唔係咁多人係開始去諗呢一個問題嘅。尤其是好似頭先咁，我哋一開始嘅時候都話，大部分嘅人淨係做咗18萬，但係其實我哋有好多嘢未考慮到嘅就係，譬如話，如果我哋嘅健康出現咗問題，咁我哋使唔使又額外需要使錢呢？咁另外就係有冇啲咩突發嘅事件，我哋又需要使錢，或者譬如話，如果我哋有小朋友，我哋想再去俾啲錢，譬如話而家個個都知道買樓邊度都好係難上車㗎啦。咁譬如話，如果我哋想去幫我哋嘅小朋友，又 O 唔 OK 呢 OK 有啲人嗰個退休嘅生活呢，其實佢嘅資產呢係足夠佢一路使，而且亦都會不斷咁繼續增大嚇。咁亦都有啲呢，就係佢一路使，但係呢副身家一路都唔縮細嘅，都會有啲咧就係即係可能係去到啱啱好，跟住之後計到自己啦，可能有85、90歲命使完實就冇晒錢㗎啦。OK， 咁所以我哋都要注意到即係幾個唔同嘅 scenario 啦，幾個唔同嘅情況咁樣樣啦。咁同埋心態嚟講嘅時候，今日我哋返工最忙嗰個時間就係可能星期1至5，日日都係喺度拼搏緊，係咪？咁但係可能到禮拜6日咧就話 relax 下，去出下街食下飯啊，買下嘢使下錢咁樣樣。但係當我哋退休嘅時候咧，day 都係星期6啊，咁啊日日都使錢啦，即係話 OK。同埋有好多人冇留意到一樣嘢㗎 OK。嗱，譬如話我今日要使8000蚊一個月對一個人，咁我今日有冇擺開呢8000蚊一個月落去準備我退休嘅生活呢？嗱，咁我哋講咗咁多啦，即係喺加拿大裏面有唔同嘅福利啊，同埋我哋一個退休生活需要嘅錢呢，咁我哋大致上都講咗下嘅。咁其實去做呢一啲點樣去儲錢嘅話呢，有好多工具嘅，即係例如我諗大家都會聽過就係 RRSP 啊、TFSA 啊，又或者好似我哋咁樣可以用保本基金去幫我哋嘅客人都會有嘅。咁但係真係會有一個策略點樣去 plan for 我哋去退休嘅時候呢？其實如果去揾我哋呢啲理財顧問啦，其實會有唔同嘅方法。好似其中一個方法就係話點樣將我哋而家現有嘅錢，我哋而家揾緊錢啦，咁點樣將佢擺喺3個唔同嘅桶啊？我哋會成日講就係話一個桶呢就係俾你去儲起嘅，另一個桶呢俾你去使嘅，而第3個呢就係點樣去幫你去揾多啲翻嚟嘅。咁但係好似我哋頭先講啦，好似一個普通嘅 average 嘅人都需要120萬去退休嘅時候，聽落都驚啦。但係就可以用呢一啲方法，我哋就會幫你去 plan out 點樣去擺喺唔同嘅地方咯。嗱，今日我哋成日就會收到張 paycheck 啦，即係人工啦，然後我哋就會使俾晒啲 expenses，right？ 但係其實我哋都要儲起一個叫 paycheck 嘅嘢喎 ，OK？ 即係我哋去玩 ，OK？ 我哋唔係日日真係就係要做嘢噶嘛。但係今日你揾咗我哋理財顧問嘅時候，我哋點樣幫你嘅資產可以增值到2倍、3倍，甚至4倍以上？呢個就係我哋有個策略性點樣幫你去做到呢樣嘢啦。嗱，咁大家頭先睇完呢一條影片咧，應該都會諗到就係自己啊，希望喺退休嘅時候會有好似 Henry 講嘅咁樣嘅 lifestyle 啦，定因為好似我咁樣 share 嘅一個 average 嘅 lifestyle， 定因為想住得舒適啲、好啲，好似 Edmond 咁樣講嘅 lifestyle 嘅。嗱，咁我哋下邊咧就有條 link 喎，咁啊裏邊咧就包括咗我哋嗰20分鐘免費嘅諮詢嘅，咁你係可以同我哋去傾下你個計劃嘅。
而呢20分鐘嘅諮詢裏邊呢，其實呢係最主要等你哋可以認識我哋多啲啦。我哋嘅工作點樣可以幫得到你啦？點樣可以去幫你策劃一個退休嘅生活啦？不過當然20分鐘策劃唔到退休嘅，但係最主要嚟講，等你去認識我哋多啲，我哋又認識下你。臨走之前咧，記得 comment 啦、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條片俾其他朋友咯喎。下次見，拜拜。